好啦，嗱，咁啊之前教咗個 for 咧，跟住今次咧就會教 while 循環。循環咧有幾種寫法嘅。for 咧就係話俾人聽由幾多數到幾多，個用家係知道嘅，個 programmer 係知道數到幾多嘅。我舉一個例子係你開頭數唔到，咁啊用 while 啦咁樣。喂，我心算都渣嘅，我想輸出嘅時候呢，係輸出1至100入邊17嘅倍數。咦？我都唔知有幾多個17嘅倍數喎，喺1至100之間。咁我呢，一下子數唔到啫，其實都數到嘅。咁但係我哋方便啲學埋個 while。while 點做呢？睇住 while 就一個條件，呢個條件啱嘅時候就會重複做呢兩句句子。用個冒號話俾人聽，冒號後邊呢兩個句子就係循環體啦。呢度寫咗啦，循環體即係重複要做嘅，得唔得？咁第一次 print 個 num 即係17啦。好啦，佢 print 完之後就會再將 num 嘅數本身嘅數加咗17，再放翻落去，即係原本17加咗17之後變咗34。咁下一次 print 咪變 print 34咯，一路再加落去咯。好啦，俾多個例子俾你睇。嗱，呢個例子咧就用翻之前學嘅 random。咁如果你唔明嘅，可以睇翻之前 random 嘅介紹。咁我 import 咗個 random 啦 ，random 即係隨機數，係1至10之間嘅隨機數，擺落去一個變量叫 answer 嗰度。我呢次咧就係叫人估啊，玩一個遊戲就係估數字1至10之間，唔該你估啊。不過我為咗方便你哋明咧，我將嗰個嘅個答案咧都 print 一次出嚟俾人睇。但係你哋玩嘅時候就唔使 print 啊，冇理由講埋個答案俾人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個 while 嘅寫法啦。喂，我唔知佢第幾次估啱噶嘛，用 for 咪唔係咁好咯。佢估啱咗，譬如我俾佢估10次，喂，佢估到第5次已經估中啦。咁後邊嗰啲咪好尷尬，個 program 咪繼續問佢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啲情況我唔知循環幾多次嘅，我會用 while。while 呢個條件，個條件係咩啊？佢 guess 㗎，即係佢輸入嘅數，佢估嘅數，唔等於係咁寫嘅，唔等於 answer，就叫佢繼續估。呢句嘅意思即係輸出呢個語句，叫佢繼續估。咁我俾你睇下啦 ，run。嗱，我今次個要估嘅數係2啊，咁我5啦，估唔中喎，繼續估咯。9唔中喎，10又唔中喎，1、3、4，喂都唔中喎。好啦，2估中咗就會停啦。喺呢種情況之下，我唔知道個循環幾多次嘅，我唔知嗰個人有幾聰明啊。咁咪用 while 就唔用 for 咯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好啦，嗱，我想咧，你同我諗一個 program 用 Python 寫嘅，都係叫人哋估數字1至100之間。但係今次我哋估嘅時候咧，你要問下人，你要俾啲 tips 人哋嘅。例如嗰個答案係3，咁人哋輸入嗱，你估係50嘅，咁你話俾人聽，喂，你50個數太大啦，距離個3太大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喂，入2嘅，你個數太細啦。即係咁啦。好啦，假設人哋要估嗰個數個答案就係呢個23啦。咁人哋輸入50喎，咁你就要話俾人聽啦，喂，你個數 too large。喂，人哋輸入19喎，咁你話俾人聽個數 too small。如果你啱啱好估中咗23嘅，咁你就話 well done。好，咁我哋亦都有好多一啲嘅導師指導計劃啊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加入嘅話咧，歡迎電郵去 ictexpert100@gmail.com。唔該晒。